咁我哋啱啱咧就浸完腳啦，食完雪糕，咁我哋就嚟咗呢一個嘅鬼滅之刃轉多村邊嘅取景地，有睇鬼滅之刃嘅 fans 一定知道啦。我余老師親身嚟過呢度嚇。有可能啦嚇，其實呢個我都唔係好知道啦，但係呢個的確係好似鬼滅之刃，亦都係即係千與千尋嘅取景地。咁呢個就真係千與千尋嘅取景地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嚟一嚟呢度，然之後再睇千與千尋同埋鬼滅之刃嘅刀匠村篇咧，好有氣氛。係嘅。咁呢度都可以嚟朝聖一下，即係因為下暑啊嘛，呢一集。鬼滅之刃都幾紅下嘅。係啊，所以你可以即係如果你有睇嘅話，着住啲衫過嚟扮下嘢，朝聖都 OK。記得着多啲衫，幾凍。係，好凍。咁呢度都浸過。廁所超臭。係，千祈唔好呢度屙尿。好，以上就係咁多。